各位，我哋今日又有任務啦，因為咧我晏啲要去沙灘咧，同我啲姨甥仔姨甥女玩啊，所以我諗住咧整啲蛋糕去。咁而家咧我哋要補給翻啲材料先，勁平咯，真係好平。我未買材料，我已經買咗榴蓮咯。OK 啊，我哋買咗今日嘅午餐啦。超大件掹氣。我平時咧抌嗰啲廚餘去廚餘機咧，儲咗好多積分啊！我諗住喺呢度咧可以換翻啲材料翻去整蛋糕。好，我哋換咗佢間鋪翻嚟啦。咁我哋換咗有油啦，有糖啦，同埋有麥皮啦。但我佢咧換嗰度寫咧就寫麥皮啦，但係佢換出嚟原來係呢啲即沖一盒盒嗰啲嘅，所以咧可能都未必啱用。所以咧我偷咗婆婆嗰啲麥皮，偷咗包真嘅。嗱，我哋取替咗佢，用呢個，因為呢個佢冇落糖咧，健康啲，冇咁甜咯。好啦，咁我哋開始咯喎。仲有整蛋糕最緊要係咩啊？雞蛋。係啦，啱啱雪櫃嗰度生咗2隻出嚟 ，OK 應該夠用嘅啦。好，咁我哋開始啦。唔好走，乖。OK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將嗰啲麥皮咧打碎咗，變咗做麵粉先。轟晒落去。首先咧，我哋要將啲雞蛋咧分開蛋白同蛋黃先。我驚咧一打開就已經爛咗。OK， 成功。跟住咧，蛋白嗰邊咧就落少少糖，蛋黃呢邊咧都可以落少少。咁由於咧我懶得洗呢部嘢嘅關係咧，咁我就會先打個蛋白先嘅，跟住咧嗰個蛋白可以順便打埋個蛋黃嘅。大啲先。咁跟住咧就唔使洗嗰個機咧，就可以擺過嚟呢邊嘅。蛋黃呢個咧唔使太過耐嘅，打一陣得。跟住咧就落埋我哋頭先打嗰啲麵粉。雖然佢係麥皮啦，但係應該都係同麵粉差唔多嘅啫。咁啊落幾多好咧？隨心啦，落2個，第3個啦，3個茶匙啦。好，跟住又撈勻佢。好啦，最後就加埋嗰啲油，跟住咧就要將呢2兜嘢咧撈埋一齊啦。筆少少白色過嚟撈咗先，因為黃色呢一個咧結身啲啊，如果你直接撞落去好難撈嘅，我哋撈稀咗佢先，再多啲嘢落。
住就係將呢劈嘢咧補落啲帽度啦。新年用剩嗰啲藍罐曲奇嗰啲啊，藍罐曲奇嗰啲底啊，嗱呢啲又啱用啦。咁咧裝多少少都唔怕嘅，即係90%都 OK 嘅。咁樣啦，因為咧我冇屋企咧連焗爐都冇啊，咁用住氣炸鍋先啦。好啦，咁我哋畢晒落去先。咁我哋入爐啦，唔好意思，已經有個已經炒炒地啦。咁啊，170度到啦，到10幾分鐘，13。咁而家等緊佢出爐咧，我又應該剪下片先。即最近發現咗咧，呢個新遊戲咧就係用手機剪片，跟住咧覺得好好玩，所以就荒廢事業咯，唔想畫嘢住啊，玩下剪片先。出爐啦，出爐啦，成唔成功咧？哇 ，OK 啦，搣開睇下先，搣嚿最樣衰嘅。正，好味，請你食啊！好，今集就到呢度啦。如果你有興趣，就可以喺屋企試下整啦。如果你係想食唔想整，你就叫屋企人幫你整啦。就係咁啦，下次見，拜拜。